點樣可以做到數碼化咁樣咧？其實咧有個點子，我覺得都可以諗下嘅。我咧就前嗰排咧去嗰啲商場食飯啊，咁咧嗱商場食飯嘅時候咧，就成日都話要攞張飛去給停車場噶嘛。咁而家佢哋都數碼化喎。佢咧我嗰日去其中一個商場咧，你就將你食飯嗰啲單咧就擺喺個機上邊，佢一嘢咧就 QR 一個 scan 就 scan 咗佢，跟住佢就 check 到你嗰張票咧係咪佢嗰個商場嘅餐廳。咁佢話係啊，呢個係嗰張飛嚟嘅，跟住佢。就會跟住你再用八達通一嘟，咁佢就2個鐘頭。咁其實我又覺得都唔係啲咩高難度嘢嚟嘅，咁亦都係方便佢都慳咗個人手啦。其實呢個可能佢平時喺裏邊其他商場都咁做，不過佢人手都慳埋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呢啲都係啲方法啦。咁頭先提到咧，即係啲小商戶有啲咩難度咧？其實咧就頭先我覺得最難咧就係佢哋會覺得佢對佢個幫助唔係未必咁大，所以咧亦都係嗰個範圍好細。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邊個願意做咧？通常咧都係嗰個地區附近嘅鋪頭。嗱，簡單講，譬如啟德體育園最近佢自己就好願意做啦。啟德體育園近啲啲嘅九龍城區，佢哋知道有好多小店，佢哋都覺得係做得到，所以佢持續做，因為佢覺得咧每一次搞完演唱會咧，佢哋亦都會同嗰個園區知道攞早啲佢個時間。9月4號有呢個演唱會，鄭秀文演唱會又嚟啦，咁樣我哋咧就嗰幾日我預鬆啲貨，跟住就可以做 promote 咁樣，佢哋自己會做。西九文化區咧，其實佢哋都做緊嘅，即係西九文化區佢哋都有好多演出嘅場地啦，係咪？咁佢哋都去完憑嗰張票尾，佢都有好多餐飲，佢都做。咁所以咧，其實就譬如可能紅館，其實紅館都可以考慮，紅館開演唱會周邊附近亦都可以做。AWE 即係喺東涌嗰度，亦都可以做。即係首先係應該咧就係小範圍地咧按個區域性去做到就最好啦。咁我諗九龍城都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你哋都做咗個先驅啦，亦都推動咗成個泰國嘅小泰國嗰度啲一齊去做。咁呢啲咪一個好嘅 example 咯。咁有多啲人醞釀，亦都做到個成績出嚟咧，我相信咧就跟住就頭先講緊你講嗰個問題啦。究竟有冇啲即係範圍大啲嘅人去做咧？咁例如頭先講緊政府啦，政府喺邊度咧？係咪旅發局咧？定係邊個咧？嗱，我自己咧就坐喺一個叫做文體旅局嘅大型體育事務委員會，即係叫 M-Mark 嘅機構嘅。咁咧 M-Mark 咧近年咧，我哋對於搞大型體育比賽咧，我哋都有要求嘅，因為我哋都俾 sponsor。嗰個機構噶嘛，即係其實渣打馬拉松啊、欖球啊、網球賽啊，啱啱嚟緊打嘅世錦賽嘅劍擊，以至到嚟緊幾場英超都係政府有份俾錢佢嘅。咁所以我哋俾錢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提出要求嘅。喂，唔該，你唔好淨係諗住攞咗啲錢去交場租喎。我哋要求你個 marketing 要點樣做，你點樣吸引啲海外遊客嚟，你用佢做啲咩聯乘，佢嚟到可唔可以去嗰啲球星嚟到可唔可以香港嘅旅遊景點，以至到而家我哋對佢話你嗰啲票尾經濟點樣做，我哋都會有呢啲要求，亦都佢而家咧完咗之後，亦都要揾一個獨立嘅機構、大學啊咁樣寫翻份報告，話俾我知道佢講嘅嘢同埋佢做嘅係咪相符。咁呢啲咪而家我哋對佢嘅要求咯。或者打斷你啱啱嗰個位，我覺得幾好嘅，即係嗱 report 搞成點樣難呢個係話啦，但係反而尾二嗰點好重要，我覺得就係佢嗰個票尾經濟嗰個位有啲咩 check box 喺嗰度㗎。即係如果你理解一次，例如有個例如碧咸，佢個支球隊嚟香港，嗰個 league 入邊有2隊波嚟香港踢波，咁佢嚟票尾經濟嗰度有啲咩要求㗎？即係佢攞到嚿錢嘅話，嗱佢哋咧特別係呢啲國際級，特別係足球隊啦。足球咧佢哋因為係純商業化嘅，所以佢哋咧係做呢啲係好成功嘅。因為你每一次邀請英超球隊嚟香港嘅時候咧，其實佢原本嗰隊嘅英超嗰隊波咧已經有好多 sponsor 嘅，譬如包括咗嗰啲銀行啊、保險啊，又或者有啲大型嘅集團啊咁樣。咁所以咧佢又有好多呢啲機構佢要去好似你咁嘅招呼啦，咁但係同一時間咧，佢亦都想做多啲聯乘嘅，因為亦都有好多人 approach 佢哋嘅，即係譬如之前可能蘭桂坊，咁佢哋話：喂，我哋可唔可以將成個蘭桂坊包裝成一個呢個球隊嘅色系？咁我哋所有人都着呢啲衫啊，一齊你又提供啲優惠啊，咁佢哋就好願意去做呢樣嘢嘅。咁所以咧，我哋對佢提出呢啲要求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好容易交嘅。咁但係即係譬如有啲嘅比賽，嗱頭先講緊
劍擊賽。咁劍擊咧嗱，我哋香港嘅劍擊好叻啦，係咪？但係我哋叻咧，主要係因為我哋嘅運動員打得好，但係我哋唔係一個搞盛事嘅劍擊嘅地方嚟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就會遇到難度啦，因為佢哋係一個劍擊總會，即係一個政府下面嘅一個 NGO 啦、NSA 啦。咁所以佢未必係咁能力去話啊，我哋搞喺 marketing 啊咁樣。咁所以我哋就要慢慢同佢傾啦。喂，嗱，你不如如果你近排留意咧，佢哋劍擊咧，佢哋都同呢個米線聯成嘅，即係有間出名嘅米線，咁啊可能一齊去嗰間米線食嘢平啲咁樣。咁我哋都鼓勵佢去做，所以有啲我哋可能提高要求高啲，有一啲我哋就幫佢諗辦法去鼓勵佢去做咯。咁佢都有責任嘅喎，因為佢攞咗即係資源嘅話，其實佢都有責任去唔可以話，我收咗政府嘅資源我就慳翻啦，我就唔需要做啦。但我哋都對佢有要求咯。嗱，咁我就諗緊一樣嘢啫，就係嗰啲嗱啱啱好好啊，即係我見到個 M+ 下邊你哋有個 checklist。咁我依家就諗緊一個問題，就係嗰啲細嘅商鋪，咁究竟佢有冇得侵唔侵到佢玩？咁你頭先又講一個例子，就係好似蘭桂坊入邊，咁總之我哋嗰啲酒吧出邊掛晒紅色波衫，咁 for example 啊，咁我見到有紅色波衫喺呢度，咁我睇咗場波，我過去，咁我有 discount。同一道理，如果你可能有啲 fencing，即係劍擊嗰啲。咁有個九龍城有間好出名嘅生果鋪，佢掛個 fence 有個 poster event 嘅 poster 係一啲嘢，咁啲人經過見到原來係咁啊，咁我可以入去，即係呢啲嘢 work 唔 workable 㗎，即係 do 唔 doable？嗱，其實咧呢啲其實嗱體育盛事或者演唱會咧，過去咧佢哋都會同好多單位聯成嘅。咁講真咧，就要好取決於嗰個單位佢哋嘅執行能力啦，或者佢哋個目標啦。咁如果我哋先講體育界咧，其實咧體育界佢本身咧而家佢哋個目標當然大部分咧都係希望搞好個比賽，因為佢哋嗰啲比賽係好認真嘅，又計分啊，又計排名啊，即係嗰啲嘢嚟嘅，即係佢唔係一個搞 entertainment 嚟嘅，對佢哋嚟講，所以佢哋個 priority 一定唔係擺喺呢個好重嘅。咁同埋咧，佢哋喺嗰個人手啊各方面咧，未必有一個好大嘅能力咧，可以逐間話泰國賽我逐個入去同佢丟啦，喂，你可唔可以咁樣？佢未必做得到，所以咧係調翻轉，好多時候係人哋嗰啲大機構願意俾錢佢去 approach 佢嗱，好啦，我支持你幾多資源啊，或者係有啲免費嘅嘢，咁佢去咁樣去傾嘅。咁所以日後仲有冇空間話透過 MR 話喂，我哋一次過幫你去傾晒翻嚟，總之你要加呢啲人入去參與，咁又可能得喎。咁所以呢個亦都可以日後諗。所以就話我哋講緊票尾經濟，一定唔可以淨係單一窗口話政府兩粒字做啦，一定要旅發局可能又做，文體旅局又做 MR 又做，盛事基金又做。可以再加多兩個字嘅，另一個就係嗰啲商會，地區嗰嗰啲商會，即係可能最低門檻，即係我唔知，即係如果我自己有個細嘅餐廳仔，咁我咪睇下有啲咩商會，我咪入咗嗰啲商會，咁商會即係商會嘅參與依家係點樣樣嘅？依家嗱，因為咧其實咧飲食界咧喺香港係好成熟嘅，其實咧有好幾個大商會咧，基本上已經包攬咗好多嘅即係成員喺裏邊嘅。咁我哋而家都同佢哋傾緊啦。咁我覺得佢哋都要主動出擊啦。即係我覺得咧，即係可能佢哋未必感受得到嗰個所謂盛事帶到個效益俾佢，要有啲實質嘅操作先得嘅。咁譬如近排就世界盃緊啦，咁我都啱啱上個禮拜咧去咗一間中式嘅酒樓咧，就去睇世界盃喎，即係食早餐嘅。咁嗰間茶樓咧就爆晒棚喎。咁我覺得喂，咁人哋咪肯願意咯，即係你要肯踏出嗰一步啊嘛。即係與其話餐飲唔得啦，我哋唔夠內地競爭啊，我哋有乜嘢啊，諸如此類咁樣。咁點解唔自己去轉一轉型，去諗一啲新嘅方法去做咧？即係我哋香港人不嬲都係咁噶啦，即係都係求變啊，不斷咁變先得噶嘛。咁我覺得我哋都希望佢哋都會積極去考慮咯。咁而家都探討中嘅。